有位同事嚇，即係佢會同我講Simon 你嘅 content 或者你嘅人、你嘅性格，所有嘢同埋呢個 YouTube 演算法個世界係水火不容嘅。你真係要做嘅話，你就預咗你搞好耐都係冇乜人睇。如果你永遠都係得100個人睇，你都開心嘅，咁你咪做咯。如果你咁樣蝕得起嘅，咁你咪做咯。即係人生究竟你係點樣 set KPI 俾自己咧？咁你問你介唔介意，或者有冇人想專登做啲係少人睇，即係咁又未免太虛偽啦。咁樣講嘢，我諗翻我自己以前做好多嘢，都係唔係因為我想做嗰件事，而係因為你要證明一啲嘢。即係呢啲討論已經我聽咗太多次啦。即係 fortunately 都仲有少少能力去放肆一下。既然係一個 soul searching 嘅 project， 都唔係想去 tailor-made for 嗰個 YouTube 嘅世界，而係即係叫做身邊嘅友好 driven 去分享。去到呢個年紀，都應該知道人生去到咁行。